Hello 各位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imon 廚房嘅時間啦。我呢次整呢個三杯雞，三杯雞呢係台灣嘅著名嘅名菜嚟嘅，相信大家喺出邊嘅食肆都食過呢個菜式三杯雞。整呢個三杯雞，顧名思義就有三杯嘅主要嘅材料，就係有呢個米酒、麻油同埋豉油。豉油即係生抽，即係醬油。其實你都可以用蠔油代替嘅。呢個菜式呢係好有酒嘅香味，同埋好有麻油嘅香味，加上有少少嘅辣味，食起嚟當然係又好味又好食。做呢個三杯雞菜式做法就好簡單，好容易做，唔難做。佢個材料呢係有，當然係有雞啦。呢度呢大約有1磅嘅雞扒肉，呢啲雞扒肉呢就全部起晒骨噶啦，食起嚟呢當然係啖啖肉，簡直係 very good， 超正啊！呢個1磅嘅份量夠晒2-3個人食噶啦。呢啲係蒜頭粒，呢度呢大概有5-6粒嘅蒜頭，將佢切成一粒粒。呢啲呢係乾葱頭。乾葱頭呢大概有4-5個，將佢切成一粒粒。呢啲係薑，呢度呢有6片薑。呢隻係紅椒，紅椒呢裏邊啲核呢要刮走佢嘅，因為如果唔刮走啲核去呢就會好辣嘅。但係如果中意食辣嘅人呢，就唔使刮走晒啲核啦。呢啲呢係千層塔，千層塔呢即係帶有薄荷味嘅葉，加咗落去食呢特別就好香嘅。呢個係砂糖。好啦，跟住到主角啦，三杯嘅主要調味料，第一杯係米酒，第二杯呢係麻油，第三杯呢係生抽，呢個係老抽，老抽呢就愛嚟上色嘅，最後係呢個桂林辣椒醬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整呢個三杯雞啊！首先呢，我哋就將啲雞肉煎香佢先，開個大火，倒少少油落鑊，跟住呢，就倒啲雞肉落去，爆香佢，煎到佢金黃色。由得佢煎佢一陣，煎到咁上下呢，就兜下佢，炒下佢。我哋呢，淨係煎到啲雞肉呢金黃色就得噶啦，唔使煎熟佢嘅。好啦，差唔多噶啦，再兜多佢幾兜就得噶啦。啲雞肉轉晒金黃色啦，熄火，兜起佢備用。而家呢就爆香啲乾葱頭粒、蒜頭粒同埋薑片倒落去，兜下佢，跟住呢就加2湯匙嘅麻油，爆香佢。而家都聞到陣陣嘅麻油香味啊！好啦，炒到佢幾炒呢就得噶啦。差唔多噶啦，啲香味走晒出嚟啊！好啦，轉咗金黃色啦，就可以兜起佢噶啦，熄火，兜起佢。好啦，而家又將啲雞肉倒翻落鑊嗰度炒佢，跟住呢，就加2湯匙嘅麻油落去。炒下佢，兜下佢，煎香啲雞肉。哇！而家聞到陣陣嘅麻油香味啊！哇，噼噼啪啪，你睇下啲油拎出啦，好犀利啊！我哋收細個火先，好勁啊！跟住呢，我哋就加1湯匙嘅砂糖，兜下啲雞，炒香佢，炒到啲雞呢有糖嘅香味。而家呢，倒大約1湯匙嘅生抽落去，
炒下啲雞，兜下佢，兜香佢。跟住呢，大概加半茶匙嘅老抽落去，上下顏色。加咗啲老抽落去，當堂上晒顏色，你睇下幾靚，閃閃亮。所以話呢，老抽啊，用嚟整色整水啊，簡直係一流啊！我哋而家呢，將個火收細佢，收到最細。跟住呢，我哋加半茶匙嘅桂林辣椒醬落去，因為啲桂林辣椒醬呢好辣嘅，如果中意食辣嘅呢，就可以加多啲落去嘅。跟住呢，就倒啲紅椒落去，開翻個中火，炒下佢，兜下佢。好啦，跟住加米酒啦，我哋呢就加大約3湯匙嘅米酒，兜下佢，炒下佢。哇！而家滾起嚟啊！而家聞到陣陣嘅米酒嘅香味啊，米酒香味撲鼻啊，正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可以冚蓋煮啲雞肉啦，將個火收去中細火，冚蓋煮佢大概1分鐘。好啦，啲雞肉煮咗1分鐘啦，打開個蓋，炒下佢，兜下佢，開翻個大火，再倒埋剩翻3湯匙嘅米酒落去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將啲乾葱頭粒、蒜頭粒同埋薑片倒翻落鑊度，去炒翻佢，兜香佢，兜佢幾兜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就倒啲千層塔落去，炒下佢，兜下佢，兜佢幾兜，呢個3杯雞就可以食得噶啦。而家聞到陣陣嘅千層塔嘅香味啊！好，得啦 ，OK 啦，炒好啦，熄火，可以上碟食得噶啦。簡單容易做嘅3杯雞就做好啦，具有台灣風味嘅3杯雞，我好肯定大家食過之後啊，一定係讚佢正。因為佢有米酒嘅香味、麻油嘅香味，同埋辣辣地嘅味道，食起嚟真係好好味道，又好食，加上千層塔嘅薄荷嘅香味，簡直係冇得頂。大家見到係咪好想食呢？如果想食嘅話，快啲嚟整呢個具有台灣風味嘅3杯雞啦！我而家聞到流晒口水啊！我即刻要食呢個3杯雞啦！我唔客氣啦，我開餐啦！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啊！同埋睇完條片之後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多謝你哋嘅收睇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